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消防車嘅 channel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伯明翰近 Chelmsford 嘅 Bargain Brand Food。呢一度咧係一間專門賣平價同埋咧臨期或者咧係過期食品嘅超市。營業時間咧就係星期一至六朝九晚五，星期日咧朝早10點至下晝4點㗎。如果大家中意收睇英國生活、汽車維修或者一啲有趣嘅專題影片嘅話，記得讚好、訂閱同埋喺我哋嘅影片下邊留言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出發。入到鋪頭之前咧，就已經見到好多好抵買嘅嘢啦。入到鋪頭咧，啲貨品更加係琳琅滿目，好多咧都係有牌子嘅添。鋪頭咧亦都好乾淨，光線充足，都好似一間普通嘅超市咁噶。第一站咧就同大家行下零食區。平時呢，一啲大包嘅薯片啊、餅乾咁都要幾磅嘅價錢啦。呢度咧好多1-2磅就有交易。好多各類嘅朱古力餅乾，牌子選擇又多又平。至於其他咧，亦都有啲1磅有2-3包嘅小食，裏邊有糖果啊、爆谷等等嘅食品。價錢咧同普通嘅超市比咧，都有幾大幅度嘅折讓㗎。跟住咧，下一站咧就嚟到飲品區啦。雖然咧有好多飲品咧嘅價錢都好平，但係咧呢度嘅可樂咧就唔算特別平啦。佢咧都係比出邊嘅超市咧平50p 左右。不過咧佢就有其他種類嘅飲品，咁咧佢嗰個減價幅度咧都幾大㗎。有時咧仲可以2-3磅咧就可以買到一 case 大概24支添。另外咧佢亦都有啲即沖嘅湯可以買到1磅左右嘅價錢。呢一個價錢咧，有時喺啲西超咧都淨係買到 home brand 嘅產品嘅咋。之後咧就嚟雜貨區。除咗文具之外咧，佢仲有精品啦，仲有各式嘅工具可以買到添㗎。就嚟咧就聖誕節，呢啲咁嘅公仔咧都係1磅左右就可以有交易，仲識得着燈添。另外咧有各式嘅小精品同埋禮物，最平咧50p 就有交易。嚟緊係萬聖節，買翻少少咧攞嚟應節都好喎。至於咧屋企雜貨呢度都有得賣，就例如油掃等等嘅工具啊，我哋都即刻買翻個油掃套裝，翻去咧開始裝修我哋嘅屋企啦。最搞笑咧就係呢度有一個日本牌子嘅洗碗碟機清潔劑。原來呢一個日本牌子嘅清潔劑咧，竟然係英國生產嘅喎。揀啱想要嘅嘢咧，係時候埋單啦。呢度咧最低咧要5磅咧先可以用信用卡俾錢㗎。咁啊，大家嚟買嘢就要留意翻啦。今日咧就喺 Chelmsford 咧呢一間超市咧就買咗好多嘢翻去。咁我除咗有啲薯片啦，我哋仲買咗嘢飲。我哋咧仲有買咗工具咧翻屋企裝修添。其實咧呢類型嘅超市咧喺唔同嘅地方咧都有㗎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喺搜尋引擎上邊搜尋 Bargain Food， 然之後咧就輸入你哋住嘅地方，或者咧都有機會咧可以喺你哋屋企附近咧都揾到呢一啲平價超市。咁咧就唔使揸車去到咁遠嚟到伯明翰買嘢啦。今年嘅通脹咧都有翻咁上下，你哋屋企有冇感受到通脹壓力呢？生活有冇因為物價上升而改變呢？歡迎咧喺留言區分享你哋嘅經歷啊！最後咧，大家如果中意影片嘅話咧，記得讚好、訂閱，有咩想講咧都可以喺留言區話俾我哋知。我哋會繼續為大家介紹更多嘅英國平價生活攻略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